水務署同事除咗確保市民能夠飲用優質嘅食水之外，佢哋更加發揮無限創意，建立咗全港首個水力發電站。屯門區嘅食水其實係由大欖涌水塘經過7公里長嘅地底管道，再輸送到屯門濾水廠處理。大欖涌水塘嘅地勢比濾水廠高大約40米。當水塘水位上升時，濾水廠嘅水壓亦會相應增加。喺呢個時候就需要用入水缸閥門減壓。閥門經過長期使用，損耗加劇。我哋要經常維修磨損咗嘅閥門。表面上睇呢啲同市民生活無關，但係長遠嚟講，呢啲都係公帑嚟嘅。所以我哋就諗下有啲乜嘢做到去改變呢種情況。水由高向低流創造得能源，我哋就因應濾水廠嗰個運作模式咧，研究香港第一個水力發電站嘅可行性。咁我哋首先將水塘嘅原水注入水力發電機，利用水泵反向嘅運作模式，將剩餘嘅水壓嘅能源轉化為電能。咁樣咧，同時就可以產生電力，亦都可以將閥門經常磨損嘅問題解決嘅。能夠成功完成呢項工程，全靠水務署唔同分部嘅通力合作，包括建設部、運作部、發展部、保養部同埋工程計劃部。濾水廠本身去嘅地方好有限，咁我哋就喺大約10米乘12米嘅範圍裏邊興建嘅水力發電站。而喺之前咧，其實下邊咧亦都有一嘅地下渠管咧係需要改道嘅。改道咗之後咧，我哋就隨即興建呢一個工程㗎啦。要維持呢個穩定嘅食水供應咧，係我哋水務署嘅首要嘅責任。水力發電站喺呢個建設到實施期間，食水依然能夠保持正常，對市民係毫無影響嘅。水力發電站產生嘅電力會用返喺濾水廠度，因此每年可以節省大約240萬電費開支，同時亦為香港減少排放2000公噸二氧化碳，相等於11000棵樹嘅種植量。呢個水力發電站嘅成功係有賴我哋水務署同事嘅出一分力嘅，亦都係共同嘅努力之下咧，係願意行多步，發揮我哋嘅創意，為環保出一分力。食水送到每家每戶之前，必須經過濾水廠處理。香港食水嘅質素一直符合世界衛生組織嘅要求，但係水務署仍然致力提高食水嘅質素。夏天嘅時候，水藻喺水塘滋生，佢哋會釋出異味。雖然呢啲異味冇害，但係為咗提升食水嘅感官質素同埋市民對食水嘅信心，水務署特別成立味覺特工隊，希望清除呢啲異味。一般市民係以睇落去啲食水清唔清澈，而有冇異味嚟判斷呢啲食水嘅質素嘅。但係當市民如果發覺水裏邊係存在有異味，而向我哋反映咗之後嘅話咧，我哋唔會一味叫市民唔好驚，唔使擔心嘅。我哋本身係有責任去諗方法嚟解決呢啲問題嘅。其實要清除異味，可以喺水入面直接加入活性炭，但係咁做會增加供水嘅成本。為咗符合成本效益，水務署同事要先準確判斷原水進入同埋食水離開濾水廠前有冇異味，而呢個就係佢哋嘅最大挑戰。其實當市民可以辨別得到食水裏邊存在異味，亦都證明其實我哋嘅同事一樣都可以有乜能力去辨別得到食水有冇異味嘅。但難就難在咧，全世界嘅供水機構咧採用呢一種嘅技術嘅地方實在係少之又少。咁所以我哋唯有係左問右問，去參考一啲咧其他行業善用咧嗅覺嘅工具嘅技術，而利用自己嘅創意咧去研發咗呢一部儀器出嚟嘅。嗅覺儀嘅設計必須簡單易用，經過不斷測試，味覺特工隊終於研發出呢部成本極低嘅儀器。而家同事只需憑嗅覺，再用呢部儀器做幾個簡單程序，10幾分鐘之後就可以判斷出原水同埋食水有冇異味，然後至決定係咪要用活性炭。而水務署亦都因為咁，每年節省80幾萬使用活性炭同埋化驗嘅支出。其實喺研發嘅時候咧，因為我哋本身嚟講唔係一啲人體工學嘅研究專家，亦都冇咧發展咧工業儀器嘅相關經驗，加上因為冇額外嘅資源，所以喺嗰陣時嚟講係困難重重嘅。但係最大嘅動力係源自於我哋好似本身一般市民一樣，我哋都係想飲到安全、清澈、冇異味嘅食水。
所以發覺嗰陣時有咩困難，我哋咪盡量去克服佢咯。水務署嘅味覺特工隊除咗會繼續改良嗅覺儀，佢哋仲構思緊研究食水異味個案嘅走勢，務求能夠更有效咁保障食水嘅感官質素。